Hello 大家，我係 Strive Fitness 嘅 William，咁歡迎嚟到 Strive Fitness 啦。咁我就而家開始會每個禮拜出啲好短嘅片俾大家，希望啲唔同嘅動作咧喺2至3分鐘內可以介紹啲新嘅動作俾大家。咁今日嗰個動作咧係叫 Pike and Saw。咁我哋最有效嘅腹肌練習係咪一個 sit up 或者係咪一個 crunch？ 唔係，我覺得就係一個動作叫 Pike and Saw。咁我首先咧會揾一對襪。一個比較滑啲嘅地面咧，就擺雙腳上去一塊布或者呢一雙襪 ，OK？ 咁我就會用個 push up 姿勢開始。咁由呢個 push up 姿勢咧，我隻腳係會保持直。上嚟嗰陣時咧，我會突個 pat 上嚟。然後一個動作咧，留意，我會用隻手嚟推成個身體向後，然後上翻嚟。再留意多一次，上腳保持直，然後之後咧用隻手咧。推個身體向後，咁呢一個動作表面上咧，即係尤其是個 saw， 即係向後嗰個動作係好容易，但係如果你試下呢個動作咧，你就會明白係相當之難嘅。咁做嗰陣時有幾個重點嘅。我上嚟嗰陣時咧，隻腳一定要保持直啦，但落翻嚟嗰陣時，呢一個動作呢個叫 saw， 呢個動作咧，我條腰咧就盡量唔上層。我向後嗰陣時咧，由頭去到腳都會好似一塊板咁直嘅。咁如果冇一個滑嘅地面，點樣做呢個動作咧 ？push up 姿勢，慢慢行入嚟。好，後面呢一度可能會有少少拉嘅感覺，行翻出嚟，隻手成個過程都會喺膊頭下面。然後之後咧，我隻腳咧就會向後行。OK， 呢一個動作咧就會 feel 到腹肌係真好練緊腹肌嘅。慢慢行翻入嚟。OK， 示範多一次，行入嚟，最緊要腳係保持直，行翻出嚟，向後行，翻返嚟。咁呢一個動作咧就係叫 Pike and Saw。下個禮拜再見。